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呢個 Tony Sport 啊，車路士賽後評。但係咧，今集如果你係想聽戰術分析啊，又或者你想聽嗰啲咧，即係個別球員嘅評價，你會聽到車路士好多嘅。但係咧，我今集我特登括住咗咧，就係呢一個嘅純粹發泄嘅一集。如果你話我都想聽下呢場波，你對羅仙尼亞或者對呢場波有啲咩嘅睇法喎？咁我睇下我會唔會再開多一集。但係咧3、4、5咧我都要外出工作，所以咧我就冇，我直情係唔喺屋企啊。所以我係錄唔到多一集住嘅。但係跟住周中而家又會打對維拉嗰場比賽啦，所以我應該唔會再講多一集噶啦。點解會咁嬲咧？就係因為我尋日應承咗，其實我哋而家 Telegram 雖然唔係話好多人，但係我都開始盡量喺嗰度咧會係留言講下嘢。我都同佢哋講話尋日即係尋日星期一，我話我都盡量錄下啦，即係錄啦，因為場波睇完之後要即刻錄，同埋之後我冇時間。但係我睇完場波，我嘅感覺係即係而家雖然話我哋仲喺頭六，但係尋日場波咧係我對於3場對於阿仙奴嚟講咧，我係好嬲嘅。嬲在於咩咧？嬲在於唔係喂，你對強隊應該有一個表現出嚟喎，而係究竟我哋十年河東十年河西，成日話我哋以前對住阿仙奴，我唔敢話壓住佢哋嚟打，但係自從呢一個嘅美國財團入主之後，我哋對住阿仙奴基本上係完全係俾，即係簡單嚟講係俾佢哋羞辱，係俾佢哋羞辱。羞辱嘅程度係佢哋而家就算冇歐聯冠軍都好，佢哋都可以好驕傲咁話俾人哋聽，佢哋而家係倫敦第一。點解啊？因為其他嘅倫敦球會個穩定性唔夠佢好咯。點解會搞到咁啊？除咗你話呢場教練或者球員有失誤啊，又或者係排陣上邊好固執啊，固執嚟又輸啊，其實諗下諗下，即係啲人話唔好成日迷戀以前嘅班主，但係我哋再諗下諗下，你行嘅科技數據，行嘅乜嘢，行嘅年青化，其實就係導致到今日輸嘅原因。好啦，喺講落去之前咧，都要呼籲大家啦，右下角有一個QR code，希望大家可以加入 TG 群組，大家一齊傾下偈。下邊都有條 link，即係內容嗰度都有條 link 嘅，咧都希望大家可以加入啦。另外啦，如果未加入，即係如果你有閒錢嘅，你可以加入會員啦，可以支持我繼續錄片啦。繼續講落去啦。呢場波其實3個入波都唔係，即係都係關車路士事。點解關車路士事啊？兩個嘅失波，雖然你見到山齊士好高分，但係你問我，我自己打龍，唔係話好 professional 啦，當然。但係你問我兩球佢都係甩位，兩球佢個企位都係錯嘅。你問我，就兩球嘅企位都係錯嘅，係啦。好啦，跟住你唔好講話啲咩嗰啲甩漏傳失又或者係其他嗰啲嘢，佢嘅判斷
佢嘅出迎山齊士今日其實都係好差。我一直都係話佢係一個反應可能係歐洲頭五啦，咁但係佢嘅其他嘢都真係好差。好啦，再數到去後防，即係老實講，你問我呢一個後防要占士帶住一個咁 green 嘅後防，其實佢哋做盡噶啦。老實講，你想佢哋有啲咩通天本領啊？老實講，使唔使俾埋條命你啊？使唔使一踢就踢到好似雲迪克咁啊？我哋即係我再繼續鬧啲中堅騰雞啊、甩位啊、睇唔住人啊，有咩用啫？大家都知道係唔夠班噶啦。蝦頭，你話佢今日係咪好差咧？我又唔覺得話好似以前咁樣，即係騰騰雞雞啊，即係九唔搭八啊嗰啲，即係出嚟就當輸啊。佢唔係，佢今日唔係平穩咯，即係平平穩穩咯，叫做山道士啊，更加唔使講，係嘛？即係山道士今日又係佢係做唔到，即係可能我真係唔知道係咪因為嗰個叫咩啊？嗰個大戰嘅壓力啊，或者係真係怯啊，做唔翻一啲佢平時好基本要做到嘅嘢，做唔到，所以卡斯道係睇得好辛苦。我可以話俾你聽，好啦，前邊我喺做完 live 對曼聯嗰場波，我去預計，我見到個陣容，我話唉死啦，又擺拍到阿尼圖喺左邊。跟住呢一個彭馬同呢一個嘅安素又玩移形換影，佢唔係，佢啊擺翻離圖喺右邊，咁你冇得嘈啦，係咪？我擺翻離圖喺右邊啦，左邊繼續玩移形換影，究竟你要玩幾多次咧？呢個移形換影，好啦，今日彭馬喺左邊，有冇車迷可以話到俾我聽？究竟佢將彭馬擺喺邊路同安素玩移形換影嘅作用係咩咧？有冇人可以答到我？我真係諗唔到啊！嗱，我真係資質愚鈍。嗱，我之前俾人話過你唔識波，你係做呢一個嘅賽後評啊，都係事後佢自己頂唔順走咗啦，我冇封佢。真係搵人話一話俾我聽。試咗咁多場，安素、彭馬兩個玩移形換影，請問今日佢係咪俾天巴、沙卡、蘇比文迪封死咗？彭馬今日梗係零啦。首先第一，呢個位係佢新打嘅；第二，佢本身擺喺邊，佢都係會入翻嚟中間噶啦，好似自由人咁噶啦，係嘛？沙卡就強姦蝦頭噶啦，一定係。咁有咩作用咧？我想問下，係嘛？你老實講，軒卡比除咗擺咗個烏龍之外，佢其實即係基本上我哋係俾人鉗死晒嘅今日。咁當然咁樣今場作客你可以咁樣講，我哋都有機會把握唔到，你亦都可以咁樣講。咁但係嗰兩個失波可以避免噶嘛？點輸啊？嗰兩球上半場幾多腳射門啊？以前作客酋長會唔會咁啊？你話我怪唔怪羅斯尼亞咧？
咁當然有嘢要怪佢啦，係咪？即係好老實講，你打咗3場阿仙奴，我唔覺得你有進步㗎。其實你係對咗人哋3次㗎啦，短時間內形勢場面係一次比一次差㗎。你問我，即係呢場你收起股市圖嗱，我唔知啦，係咪？即係正路以前馬列斯卡會做嗰啲嘢，譬如將占士擺喺右路，擺喺中間啊，或者股市圖擺喺中間啊，嗰啲我可以解釋到喎，即係我望到，即係起碼我知道佢放咁樣，佢係想做啲乜，即係我解釋到，因為睇到噶嘛，你有睇場波噶嘛。但係你試爬馬喺邊同安素玩移形換影，我真係睇唔明。除咗你係真係對住啲比較弱嘅對手，你恰到佢之外，我真係睇唔到你對強隊你咁樣擺有啲咩作用。你問我，利圖2黃1紅，短時間係自己攞嚟。你唔好同我講話咩？你唔記得有黃牌，廢話嚟嘅呢啲。跟住啲換人仲搞笑。我又係諗唔明啊！即係大家又係可以點醒下我啦。你冇咗阿離圖，跟住你就開始都要86分鐘你先換加拿祖，最後仲要唔知玩埋暴力搬森巴打前鋒係嘛？換下艾迪拿巴歐入嚟，盡地一搏。咁冇嘅係咪？即係你都叫做有啲計變下嘅，咁但係好老實，你係咪可以早少少換咧？加拿祖成隊波係踢到冇表現嘅，即係我都係嗰句啦，我唔知加拿祖做錯啲咩啦吓，但係你都會見到就係其實巧婦難為無米炊嘅，傷晒啊嘛啲人，艾斯迪華奧、傑騰斯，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就算俾你有艾斯迪華奧、傑騰斯，佢哋都係一啲新人嚟嘅啫嘛，成隊波其實就係一個縮影。咩縮影啊？以前我哋笑阿仙奴玩青春風暴，賣隊長，而家就係一個10年河東10年河西啦。人哋抌錢買人，我哋玩青春風暴，但係我哋都抌錢，就買呢啲有價就放噶啦。我估你話下年有嗰啲咩伊蘭加啊，咩昆達啊，但我想請問下，你能唔能夠想像到一個英超冠軍或者歐聯冠軍？係我哋係世界冠軍，OK fine，係一條咁嘅後防線，咁就贏巴黎咯，係咪？OK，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英超我哋係長期係爭唔到冠軍，呢個係事實。你唔肯用出名教練，我可以好大膽咁估計，因為冇一個有級數嘅教練肯行你呢套濕鳩政策。我講嘅俾個濕鳩醫療主管騎住你，侮辱你嘅專業。
今晚對維拉嚇，尼圖停賽，我睇你用唔用加拿祖？其實佢冇邊路球員噶啦，已經佢冇晒邊路球員噶啦，傷晒啊嘛，即係我唔知佢升唔升啲青年軍上嚟啦，係嘛？但係好似行咗，聽我哋尊貴嘅體育總管行咗之後，嗰啲 muscle 啊、hamstring 啊，傷得仲多喎。係咪想賴落阿羅仙尼亞度咧？佢踢得快啊嘛，我都唔想再講嗰啲我講過幾集嗰啲嘢啦。佢嗰啲咁嘅理念咧，佢係冇變嘅，都係嗰啲唔講啦。所以呢集係純發泄，發泄完就繼續向前行。地獄賽程嘅第一場，我哋就已經係輸啦。當然呢場預咗輸嘅，就算馬列斯卡教都好，我都係預咗失分嘅。你問我，但係跟住對維拉域斯咸，其實對維拉就係一個最好嘅寫照。我話俾大家聽，呢場波我都慎重考慮，我都要起身睇，就算我聽日好早起身都好，因為呢場波維拉係得緊。如果我哋都係輸或者係個場面好難睇嘅話咧，基本上下邊嗰啲你預咗滿江紅都得噶啦。你問我，因為睇個勢咧，羅仙尼亞就唔會改噶啦，佢嗰啲踢法，跟住啲人傷晒，佢係有晒藉口可以冧晒噶。你用呢啲 green 嘅教練就係咁樣噶啦，佢嘅嗰個履歷其實係跟個咩人啫？佢跟個朗尼喺打比郡，跟住去教侯城，然之後教史特拉斯堡，佢冇跟過啲咩名帥噶。佢以前踢侯城跟咩教練啊？係跟過 iPad 都唔識用嘅布魯士啊！布魯士係其中一個我最睇唔起嘅教練嚟嘅，即係呢啲係好似一啲即係淨係靠以前個朵揾食，跟住繼續有球隊教隊隊都教到冧嘅。你諗下，何為？你唔好講去買人之前啦，何為教佢對紐卡素嗰個下半季同佢上半季教嗰個紐卡素已經兩隊波啦。所以羅仙尼亞比起馬利斯卡就係馬利斯卡佢都跟過哥迪奧拿，點都學到啲嘢，即係等同於我偶像摩連奴，佢嗰啲徒弟其實唔係話個個都好勁，但係譬如羅渣士啊、AVB 啊，即係唔係話好名帥，但係都有略有名氣咯。啊，卡蘭卡啊，即係都叫做帶領個米堡升衝下超啊。跟住你就算雷費利拿佢離開咗摩連奴，佢去到卡塔爾啊，佢都攞冠軍㗎，但係佢跟住私人理由唔教波啫嘛。大致上就係咁樣啦。今日係啦，咁啊，我喺標題度寫明㗎啦，所以大家如果有即係飛車迷，你有 hard feeling 啦，我即係能夠講聲唔好意思，因為我寫明今日係純發泄，係啦，咁就誒係咁先啦，今集嚇。